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兩款嘅小食，會喺呢個居酒屋咧一定會見到佢嘅出現嘅。雖然叫做小食啦，好多時啲人咧甚至會當成一個主菜咁樣食嘅。咁呢兩個咧叫竹前煮同埋炒牛膀絲。咁材料就唔複雜嘅，甚至可以兩味餸共用嘅。咁首先係牛膀，跟住紅蘿蔔同埋雞扒。咁呢三樣嘢咧，兩味菜都可以用得着嘅。然後跟住有蓮藕啦、冬菇、獅子狗、蒟蒻、芝麻個調味品啦。煮日本菜咧一定要有嘅味淋、清酒、日式醬油、芝麻油，同埋可以加鹽加嘅呢個十味粉。好，我哋先做個芝麻先。咁呢個就係喺街市買嘅新鮮芝麻。咁我首先將佢浸水啦10分鐘，然後咧再擎乾水，再攞去炒嘅。咁點解唔直接攞去炒咧？就因為如果浸咗水之後去炒咧，出嚟嘅芝麻咧就會係鬆化啲嘅。好，咁細火開始炒啦。咁好多時咧啲日本餐廳佢哋會買現成嘅。咁如果為咗慳錢咧，就現成嘅意思咧就係已經炒好㗎啦。咁如果你想慳錢嘅時候咧，就你可以買翻嚟自己炒。如果浸濕咗再炒咧，就可以令到嗰個芝麻咧鬆脆啲嘅。呢個咧就唔好俾個鑊停啊，因為驚即係一啲熟一啲唔熟啊。咁就不停咁樣炒佢啦。咁呢個過程咧就可能起碼15至20分鐘嘅。咁我哋用細火炒，唔好大火，因為好容易燶嘅。咁點為之完成咧？就係你見到佢變成金黃色啦，你聞到香味啦，咁然後啲芝麻咧自己有彈跳咧，咁基本上就係叫完成嘅啦。攤個廚房紙咧，然後放啲炒好嘅芝麻，咁我嚟攤到佢啦，同埋索一索啲油啦，就唔需要放落雪櫃嘅，因為放落雪櫃之後咧，你又開又閂嘅時候咧，有水氣咧就會黏埋一齊嘅啦。咁你咁放喺室溫就 OK 嘅，呢個就可以保存幾個月嘅。如果你聞到油益味咧，咁你又冇辦法啦，抌咗佢啦。依家處理冬菇啦，咁如果你街市買翻嚟，如果唔係咁污糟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用毛巾咧掃一掃啲灰塵 OK 嘅啦。咁如果真係好污糟嘅時候咧，你就要浸水啦。咁浸水嘅時候咧就唔好浸咁耐，因為嗰啲冬菇炒嘅時候就出好多水分。要搣個定啦。咁一開四之後咧，如果你岩慘地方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切翻平。呢個冬菇我哋就切啦。咁獅子狗咧就唔使洗嘅啦，買翻嚟之後咧就將佢一開四。香港叫獅子狗啦，日本咧其實叫竹輪嘅。佢要喺超市買翻嚟咧就唔需要洗嘅，咁你只需要咧切到好似冬菇粒或者係獅子狗粒咁就 OK 㗎啦。咁就你可能會見到有兩種嘅蒟蒻，一種係深色啲嘅，咁其實白色嗰種咧，即係依家你見到嗰個咧，就係比較滑口啲嘅。你呢個蓮藕啦，蓮藕咧喺街市買翻嚟之後咧，就將佢洗，跟住擦一擦啲污糟嘢。要批皮嘅蓮藕首先切一條啦，然後跟住咧就切到呢個一粒粒啦。咁紅蘿蔔洗咗之後切皮啦，刮咗皮之後咧就一半就係切粒啦，好似咁樣。咁一口嘅 size 啦，而另外一半咧就係切絲啦。其實就唔係要佢嘅味嘅，我哋要佢嘅顏色。咁咧，我哋依家處理牛膀買翻嚟嘅時候咧就好長嘅。咁當然你要翻嚟洗啦，洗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即係切條啦。切完條之後咧，就我哋要攞把刀。咁我哋用刀背咧，就好似咁樣刮走啲皮。當你一路刮嘅時候咧，其實喺度變色嘅。咁你唔好一變色又刮，一變色又刮啦，刮晒啲肉走。變色係唔緊要嘅，只不過因為其實氧化咁解啫。你刮嘅時候咧，用刀背就唔好用呢個，因為呢個咧一刨咧就刨晒啲肉。就準備一鍋水啦，咁裏邊有啲醋，咁放落去浸住啦，咁佢就唔會咁快變黑。打斜角咁樣切粒之後咧，就可以放喺我哋之前準備嗰壺水嘅。變黑咗都可以食嘅。牛膀咧就係一半係切粒，另外一半咧就切絲。個長度同嗰個紅蘿蔔嘅長度差唔多啦。咁然後咧，首先就將佢切片嘅。咁全片之後咧就切絲。之後咧就放喺醋水度啦，醋放落少少都得㗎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冇醋咧都唔緊要嘅，你落鹽都得嘅。連鹽都冇嘅時候咧，你就將啲嘢咧啤水啦，就啤一段時間咧，佢就變翻白。攞去炒咧，嗰啲餸出嚟嘅顏色咧就冇咁深。或者冰鮮嘅急凍雞扒，全部都切粒嘅。咁一半係切細粒啲啦，另外一半咧切大粒啲。咁應該係分開嚟用嘅。左邊呢個咧就係大粒啲嘅，咁右邊就係細粒。大家見到咧，所有材料已經準備好晒，可以準備炒嘢。你切咗出嚟嘅大粒嘅雞咧，我哋要出一出水嘅，因為裏邊有啲血啊。咁滷一滷OK 嘅啦，撈翻起佢。辣燒紅就鑊落啲油。咁首先咧就係爆咗啲雞粒先。我而家爆緊細粒嘅雞柳，我哋落少少鹽，少少得㗎啦。炒牛膀絲啦，咁首先咧就煮熟啲油啦。
咁我哋炒落咗牛蒡之後咧，落埋嗰個紅蘿蔔，就落啲麻油落去炒。麻油咧喺你炒之前咧落啦，咁然後炒完之後咧再落多次嘅。咁你炒到佢軟身之後咧，先至落味，你就唔好咁早落味啦，因為咧食材咧，如果你咁早落啲鹹嘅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水嘅。首先我哋落個日本嘅燒酒先。好，然後我哋再落醬油，跟住我哋再落味淋嘅，咁啊先後次序係冇所謂嘅。落晒調味之後咧，我哋再落雞肉啦。咁呢啲雞肉咧就係頭先正話炒過啲雞肉嚟嘅。煮呢個雞粒嘅時候咧，就落少少呢個鹽 OK 㗎啦。因為日本人煮餸咧就唔中意咧老早就醃咗啲嘢先，同中國人就唔一樣。依咧就可以落個頭先準備好嘅芝麻。然後就少少七味粉，你喜歡嘅七味粉可以落一點嘅。最嬲尾咧，我哋落少少嘅麻油，咁就完成咗㗎啦。依家就煮呢個竹前煮啦，竹前煮嘅材料就已經準備好晒喺呢度啦。做呢個竹前煮之前咧，我哋要先調好個味。首先咧就係100個 ml 嘅日本醬油啦，咁然後咧同等份量100個 ml 嘅味淋，50個 ml 嘅酒。咁即係話咧就2:2:1。如果到時候咧煮完之後咧，我哋試一試味。如果唔夠味，我哋再落糖啦。煮啦，首先落啲油先，先爆嘅咧就係雞柳，大粒嘅雞柳啦。咁呢啲大雞柳咧之前咧就冇落鹽落去醃嘅，咁就直接爆就 OK 嘅啦。跟住我哋落埋啲紅蘿蔔，再落埋個牛蒡。將所有嘅材料一次過落去就 OK 嘅啦，冇話先入次序嘅，因為反正應該都一齊煮嘅。我哋將佢稍微炒香先。好，然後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嗰個頭先準備好嘅醬油。好，我哋依家冚蓋啦。咁呢度煮嘅時候咧，會有啲泡嘅，咁啊你可以撇咗出嚟啦。撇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嘅成品就會清啲。好多中國人煲湯咧都會撇咗出嚟嘅，因為覺得污糟，但係其實唔係污糟嘅嘢嚟。咁日本人亦都會咁樣撇咗出嚟嘅，因為咧。噔噔，話咁快就搞掂啦！呢個日本餸酒名物竹前煮炒牛蒡絲。我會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煮好之後咧，放喺雪櫃1晚，第二日先食咧，個味道會更加好嘅。咁可以熱食同埋凍食嘅。呢個竹前煮咧，如果你想去令身完成之前咧，就落少少呢個味淋咧，咁佢啲所有嘅材料咧就會令身好多。依家係時候試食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呢個炒牛蒡絲啊！好好味，咁呢個煮法非常簡單，你可以喺屋企自己試下做啦。今日就係咁多先，乾杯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